咩啊？我問佢媽咪，你媽咪有冇我58啊？我媽係啊，58啦。耶，係咗啦！你阿媽58，同你公公差唔多。你啊？你媽咪啊？我媽咪50幾啊2定4啊？53啊53？ 53 54。有邊個啊？唔記得咗啦。嚇！自己個媽咪唔記得。53。我老公個媽咪85喎。哇！咁都好後生喎，全部20幾歲就生。係咯。我公公個爸爸92。哇！我公公個媽咪嘅哥哥咧，已經係105已經死咗啦。我大哥100歲。佢個一個世紀。阿公公咧？喺邊啊？唔知佢喺邊啊？你行得好慢。影下相啊嘛。我喺後邊啊，隔離山。你使唔使飲水啊？唔使。你話最高嗰個係咪呢過咗啦係咪？未8仙嶺最高嗰個咪頭先最後尾嗰個咯。唔係你話之後仲有嗰個？未到啊，未到啊。哦，仲未到。差唔多完嗰陣時先到。哦。咁點解唔計埋嗰個嘅？唔計就係計呢8個啫嘛。哦，因為8個連住一齊，因為。係啊，同埋佢要就翻嗰8仙啊嘛，哦。要計8個啊嘛。咩啊？咁你去咩啊？呢度啊？都話唔係連住嗰8個咯。你係咩啊？我知係你匿埋咪得咯。咩啊？我知係你。唔該。嗯？未到，有可能下呢度咯，真係側邊㗎咋。你去啊，我幫你把箱。你換啊？你換到咪換咯。拎住啊，俾我。有啊，入咗去先啦。入唔入到啊？揾個第二個位咯，再。係啊，你揸袋住先咯，你。慢慢啊。入唔到去咪下個先。喺前面啊，佢哋。下個先，我哋行。即係夜個頭嗰個㗎。一定天黑㗎啦，預咗。問題幾多點啫？